曱甴啊！點搞掂佢啊？你有冇殺蟲水啊？殺蟲水冇喎。咁你啱啱咪買完嘢嘅？你有冇辣椒、蒜頭同醋咧？揾下先。啱啱有。有啊，咁就啱啦！呢3樣嘢可以攞嚟做殺蟲水㗎。不如我哋去食唔食飯啊？但係我唔得閒啊，不如我叫個同學去教你啊。好啊。點樣整呢個環保殺蟲，即係殺燒嗰隻曱甴咋？嗰隻曱甴咁大。嗱，我哋首先咧就要準備200 ml 嘅醋，跟住咧100毫升嘅水，100克嘅辣椒同埋100克嘅蒜頭，然後咧就倒落去。咁我哋應該倒邊個先啊？首先倒醋。然後倒啲水落去。跟住我哋係咪要攪落咧？係啊。跟住，然後再倒埋呢啲蒜頭同埋辣椒落去。將所有材料放入個樽度，攪兩攪，閂返個蓋就完成㗎啦。呢度咧就有隻蟻，等我哋試下殺蟲水嘅功用啦。隻蟻咧就喺度嘅，佢已經死咗啦，所以咧可以證明我哋殺蟲水係好有用㗎。